好再跟住我啦。咁唔跟住你，又點追到你咧？我大過你好多㗎。我會考嗰陣，你先讀小學咋。12年，你會考嗰陣，我讀緊幼稚園高班。咁咪係咯。係咩咧？你細個嗰陣係睇咩卡通片㗎？哆啦 A 夢咯。咁咪係咯。我係睇叮當嘅，我嘅技安即係你嘅胖虎，我嘅靜怡即係你嘅靜香。我哋根本就係兩個 generation 嘅人。你都係講緊細個嗰陣啫。但係我哋而家翻到屋企，一樣都係睇緊《愛回家》。咁再老啲點啊？再過多20年，我啲皺紋深到可以蝕不過1蚊銀，而你啱啱先開始有男人味啫。我明嘅，你呢啲年紀嘅女人咧，係特別容易驚老同驚死嘅。講咩啊，僆仔？我識咗你唔係好耐，但我對你了解好深。你啊讀書麻麻，夢想係做空姐，第一次係飛上海，第一個 long haul 喺巴黎，第一個男朋友又大隻又靚仔，但係佢唔係一個好仔。我總知你只係表面 open，但你心裏面其實仲好似個細路女咁，好想俾人錫。而你呢刻最需要嘅就係一個堅挺而可靠嘅胸襟。雖然我得棚骨，但如果你想嘅話，我絕對可以為你練出一條屬於你嘅人魚線。嗱，總之我唔理你呢架車係咩年份，你都唔好理我呢個係咩年份嘅車站啦。我淨係想做你總站㗎。我想你拍得舒舒服服，我想你拍咗一世。你唔好咁戇居啦！你識唔識計數㗎？我4字頭㗎啦。你究竟中意我啲乜啫？冇得解，一見鍾情。唔得，一定有得解，因為我真係好唔明啊！40歲女人有咩唔好啫？咁有咩好啊？40歲嘅女人一定唔可以夜瞓，咁佢咪唔會3更半夜吵醒你問你喺度諗緊乜嘢啊？40歲嘅女人，佢知道自己時間冇多，佢會好坦白、好直接，唔會嘥咁多時間同你玩咩遊戲啊、捉心理啊咁樣。40歲嘅女人，佢哋見過風浪。如果當你失意嘅時候，佢唔會話你冇用，話你無能，反而佢會鼓勵你、安慰你。好啦，到你真係頂唔順啦、冧咗啦，佢會同你講唔使驚啊，因為佢真係會頂得住。你真係咁諗？我真係有咁好？只要我唔嘗試攞個1蚊銀攝落呢條皺紋度，你係完美嘅。嚟啊，俾我追到你啊！嗱，我後生過你啊嘛，咁我一定唔會早死過你啦。由而家到你死嗰日，我都可以一直陪住你，我唔會俾你孤零零。